好，記住呢條啦。咁佢就話 PQR 咧係一個 non-serial numbers 啦，然後 PQR 咧係 arithmetic sequence，arithmetic sequence 即係咩咧？即係 Q 減 P 等於翻 R 減 Q 等於 B。好啦，然後問我哋下邊呢三個係咪啱嘅？好，第一個 geometric sequence。咁我哋 geometric sequence 咧就除咯喎，3Q 除 3P 就會等於3Q 減 P。Q 減 P 等於 D 喎，所以就係3嘅 D 次。第二個3嘅 R 除3嘅 Q 等於3嘅 R 減 Q， 即係3嘅 D 次。呢兩個一樣喎，所以呢個係正確嘅。好，第二個又係 geometric sequence。好啦，5/Q 除5/P 等於翻 P/Q。5/R 除5/Q 就會等於翻 Q/R。呢兩個一唔一樣？冇喎，就係知道呢個，呢個我唔知道一唔一樣，所以佢唔一定啱，所以呢個唔啱。好啦，一啱，二唔啱。好啦，到3咯喎。呢個係 arithmetic sequence。好 ，Q 減 R 減 P 減 Q， 咁咧 QQ 就 2Q 減 R 減 P， 跟住 R 減 P 減 Q 減 R 就會等於翻兩個 R 減 P 減 Q。好啦，呢兩個一唔一樣咧？嘗試下啦。P 減 Q 係負 D， 不如呢度開始到啦。呢度係負 D，Q 減 R 又係負 D， 然之後 R 減 P，R 減 P 就係兩個 D， 咁所以咧呢個唔係 arithmetic sequence 嘅，所以答案咧就係 A 啦。